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 time management 嘅 skill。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咧？咁我哋人生都有好多目標想去達成噶嘛。例如你係一個9至5去打工嘅打工仔啦，咁可能你翻到屋企你要去打理家族嘅生意，係啦。可能你係一個叫做朝9晚10去打拼嘅一個工作嘅社畜啦嚇，OK，咁但係你翻到屋企咧，又要去陪屋企喎，又要去做家務喎，咁其實你都會有呢啲情況噶嘛。人生我哋有好多嘅一啲 aspect 係要 juggle 噶嘛，有好多唔同嘅範疇我哋係要平衡噶嘛，咁點算咧？咁我自己發現有一個好有用嘅 manage 時間嘅方法咧，就係停止 manage 時間，因為時間咧由頭到尾你都係24個鐘噶啦，咁但係咧你嘅精力咧可以係無限嘅，咁即使你有24個鐘，假設我當你盡用晒24個鐘啦，你唔使瞓覺啦，咁你都會有一啲情況就係，哇！我完全唔想做嘢，我坐喺度咧，簡直咧係好似咧呼吸都覺得攰咁樣，我係要完全坐喺度咧，乜都唔喐，完全唔喐咁樣樣啊！即係做一粒嘢我都覺得好攰嘅。咁你有冇呢個情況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個重點並不是去 manage 我哋嘅時間，個重點係 manage 我哋嘅 energy。點樣可以令到你嘅 energy 好充沛咧？即使你去忙完一日啦，由日頭10點忙到夜晚10點，或者日頭嘅10點忙到夜晚6點，你翻到屋企都可以精神奕奕，好似我咁樣去拍片啦。好似我今朝其實我都係做咗成朝嘢，但我而家咧就係 office 1點以後啦，已經係凌晨時分，我仲可以拍緊片。點解我可以咁咧？就係你點樣 manage 你自己 energy？manage energy 一個好重要方法咧，就係你要留啲時間俾自己做你好中意嘅嘢。當你做咗你好樣好中意嘅嘢，例如我自己係好中意聽音樂嘅，咁我聽完嗰個音樂嘅時候咧，我聽完嗰段，即使嗰段嘅音樂只係5分鐘咧，我都好似充咗電咁樣，我覺得哇好開心，好好聽，我完全投入，我完全冇諗過我老細點鬧我，我啲同事點樣對我唔好，點樣針對我，完全冇諗呢啲嘢。我淨係諗嘅嘢就係我投入咗嗰段音樂，我好開心。當我做咗呢樣嘢之後咧，我嘅精神咧就充咗電啦。我充咗電之後咧，就可以再去嚟過好似隻電兔咁樣跑咯。咁所以咧，一個咧 manage 你嘅時間好重要方法就係停止再 manage 你嘅 time，去 manage 你嘅 energy，做一啲令到你 energy 充沛嘅嘢，咁你自然咧就可以達到你人生嘅目標，balance 到唔同嘅範疇噶啦。